好熱，啲車頭燈閃到我哋眼都開唔到，巴士站廢氣都湧埋過嚟，我覺得好窒息啊！我好想逃離呢條街啊！其實呢短短幾秒已經足以令到自閉症嘅朋友覺得好焦慮、好緊張。咁我哋又可以做咩去改善呢個情況呢？所以我哋東南西北今日請咗一位好特別嘅嘉賓 Chris Wong 嚟同我哋介紹下佢平時搭巴士嘅困難。可唔可以介紹一下你自己先？我叫做 Chris Wong 啦，咁咧我係一個患有中度自閉症嘅學生嚟嘅。咁我想問下你之前喺平時嗰啲巴士站會唔會遇到啲咩困難啊？我哋作為患者嚟睇咧，就啲巴士咧經過嘅時候就會有好多嘅噪音啦，同埋啲空氣咧都會令到我哋好唔舒服，令到我哋嗰啲巴士嘅引擎聲就會令到我哋好焦慮。特別係咧，我哋呢啲對於聲音同埋一啲嘅嗅覺好敏感嘅自閉症人士嚟講咧，其實都好困擾㗎。咁你覺得佢點樣改善會對你有最大好處或者幫助啊？我希望可以喺我等車嘅時候就可以聽少啲呢啲嘅噪音啦，咁我個人咧就會冇咁容易焦慮啦，同埋希望喺啲引擎尾即係就唔會有咁勁咯，即係我就可以比較冇咁敏感咯。你話如果我哋整咗個巴士站可以幫助到你嗰啲困擾，你會覺得點啊？咁就當然會非常之好啦。咁不如我請我嘅同事俾幅圖你睇下。好啊。咁呢度咧，我哋就設計咗一個叫 Micro Oasis 嘅巴士站啦。咁 Micro Oasis 咧，佢嘅牆身咧係用mycelium嘅，咁mycelium咧就可以吸音係吸到好多啦。跟住我哋都會上面司令咧有一個嘅呼吸燈，類似呼吸燈嘅藍色燈啦，咁樣做啦。